上咗5堂之後，有一位學生呢話佢唔再嚟啦，佢想退翻一半嘅學費俾佢。以前我會點樣回應？可能同佢辯論啊、爭論啊咁樣。嗰陣時我唔知點做，咁點算呢？Top One 嗰個版本嘅我係會點樣回應呢個學生？跟住之後我話。之前我咪即係你都跟過我星期2晚嗰個課程嘅，咁嗰個係搞一個兩性關係溝通啊，亦都有啲輔導技巧嘅課程嘅，咁有10堂嘅嗰個，咁而有一次呢，咁我啲學生入邊呢，有啲係想認識兩性關係溝通多啲，有啲呢就係做緊見緊 case 嘅喎。咁啱，咁其實就唔應該咁大分別嘅。不過招生嘅時候，機構就覺得係唔緊要啦。咁全部喺埋一齊啦，咁樣都唔緊要啦。咁啊 OK。咁啊對我嚟講都難度都十分之高嘅，因為有啲係純粹想認識呢樣嘢，有啲就已經係做緊輔導嘅，係咪？有啲係想做輔導，有啲就完全為咗自己嘅個人關係或者兩性關係咁樣嘅啫。哇！咁好高難度啦，都唔緊要。上咗5堂之後，有一位學生呢，佢就話佢就 send 咗一個 message 長篇嘅 message 俾我，佢就話當然佢之前都 miss 過1-2堂，咁有時就喺 Zoom，有時就 miss 咗咁樣，咁都所以我實質見佢其實係1次嘅啫，因為佢咁啱又嗰排又去咗外國，跟住又 Zoom 又咩咁樣。Anyway， 咁佢係做開輔導嘅，跟住呢，佢就 send 咗篇好長嘅 message， 佢就話：哎呀，即係唔好意思，我都要咁講啊，因為我覺得呢個課程呢，正如我第1堂嘅時候，佢同我講，佢話都好似唔係好適合佢，佢可能報錯咗堂，因為呢個佢係已經做緊輔導噶啦，佢想學更加多嘅輔導技巧嘅嘢啊，而可能唔係我講嘅某一啲比較佢認為係基本啲嘅嘢咁樣，咁所以即係佢打咗幾段嘢啦，或者係甚至乎有啲位係都係講緊第10堂嘅 project 嘅，咁同每個學生都係跟下佢哋嘅 project 嘅，咁佢覺得可能大部分時間都係講呢啲，佢就想要多啲技巧類型嘅嘢咁樣，咁 anyway 啦，佢嘅意思就係話佢唔再嚟啦，咁但係佢就想都有一個 refund， 咁即係退款，咁佢想退翻一半嘅課程嘅費用俾佢嘅學費俾佢啫，咁樣，因為佢都上咗一半，咁佢都話俾我聽呢，佢就唔係話覺得我做得唔好嘅，只不過係唔適合咁解啫，佢都堅決係話係其實我係教得好嘅咁樣。OK， 咁我嗰陣時呢，我係一個 message 嚟噶嘛，咁我都有反應喎，我自己都覺得哇，咁點算呢？點算咁？因為有人都咁樣同我講，我其中一個老師咁同我講，佢話 John 啊，你係做得出色但係你有冇諗過你可以做 top one 即係 top 1% 或者做 top one 唔好理邊度先，起碼香港先啦，唔好話咩大灣區定乜鬼咁樣啦。我就知道我唔係 top 1% 住，或者我唔係 top one。但係嗱，即係呢個有好多解法噶嘛。Top one 係咩意思呢？你可能係你嘅技巧、技術、歷練、經驗好強，或者係你嘅表現你入邊內在嘅表現好勁，或者係人哋一講起哇關係教練、溝通關係嘅，就係諗起阿 John 啊咁樣，係咪？即係有幾個層面都要係先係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就覺得嗱，外在條件呢，我唔係，因為唔係人人都識我啦，係咪？冇咩人識我添。但係我就會覺得，如果我要相信我自己要成為 top one 我當我未係嗰個位，我要成為嗰個位，嗰個我top one 嗰個版本嘅我係會點樣回應呢個學生？係咪？我講我以前我會應該係點樣回應先？咁可能會同佢辯論啦，就可能話喂，其實你都有幾堂冇嚟喎。即我唔係話呢啲係錯啊，唔係錯。我可能我而家諗翻轉頭，我有機會都會咁樣嘅。我話喂，你有幾堂冇嚟喎？有幾堂係 Zoom 喎？同埋呢啲都係即係你，不如你上多幾堂先啦，再睇下點啦。你真係唔掂，我再退款啦。即係嗰類型嘅嘢係咪？
咁即係可能同佢辯論啊，或者係即係爭論啊咁樣 OK。嗰陣時我唔知點做啊，我就係我有個感覺就係話呢個唔係 top one 嘅人嘅版本嘅我會咁樣去回應，去咁去處理呢樣嘢。咁我就問 AI 啦，我即係參考下 AI。其實問 AI 即係通過 AI 問下，如果你係已經係一個 top one 嘅某幾位全世界嘅大師級嘅人馬，你覺得佢哋會點樣去喺呢個情況處理呢樣嘢咁解啦？到最後呢，咁得出咗好多嘢。到最後我係咁樣處理嘅，我係 send 翻過一個好長嘅 message 俾佢。我話多謝你嘅坦白，我話對唔住，係我嘅責任，我嘅教導冇打動到你，係我嘅責任，係咪？跟住之後我話你要一半退錢，我話唔係，我全款退俾你。啊，你上嗰5堂送俾你，全款退俾你，呢個第一。第二，我私人送3堂1對1俾你，免費，你要就要，唔要都冇所謂，免費嘅。哇！跟住佢之後 send 翻個 message 嚟，佢係好似受寵若驚，好驚訝一樣。我話哇死啦！佢話哇，你真係一個好出色嘅導師啊，好出色嘅輔導員啊，多謝你啊！咁即係到最後就係佢係攞咗個退款嘅。咁但係佢就話佢都覺得有少少唔好意思，即係佢話即係好似唔係咁好喎，即係用我啲時間喎。咁唔緊要啦，即係嗰個佢自己考量嘅嘢嚟嘅呢個。OK。而嗰陣時呢，我同 AI 傾嘅時候，即係咁啱，我女朋友都喺隔離啦。但係我亦都同佢傾翻呢樣嘢，即係佢自己做緊自己嘢咁樣。佢突然間見到我又好似講下有啲眼濕濕，佢就問我你點解眼濕濕？我話我感動，而個感動個位係邊度呢？就係我知道我未係嗰個版本嘅我，但係我知道我今天我掂到佢，莫講話係佢嘅影子啫。我掂到佢嘅影子，我掂到佢件衫嗰條毛。哇！原來係我有呢個潛質，係有呢個風範啊！呢個我好感動。哇！原來我以前諗都唔夠膽咁諗啊！我話我想成為 top， 我而家唔係 top， 但係如果我係 top， 我會點樣？我掂到嗰個版本嘅 John 嘅一條毛啫。哇！我係好觸動到我，即係我都驚啊！其實即係我又好感動啦。哇！好似原來有可能性喎，但係又好驚。我女朋友問我：你驚啲咩？我話我驚我做唔到，或者另外一個講法就係我驚好大代價，要付出好大代價先至要做到嗰個人。咁但係值唔值得呢？或者值唔值得去試呢？係值得嘅，我覺得係值得去試嘅。所以呢個係一個係啦，一個好大嘅得着嘅分享之餘，亦都係從一個心態入邊主導咗行為，就主導咗我嘅行為嘅溝通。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平時做嘅嘢，就係話啊，有啲人都會問我，哎呀，譬如我先生咁同我講啊，或者我老婆咁同我講啊，咁哎呀，我應該點樣？我好 hurt，我應該點樣做？我點樣回應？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嘢，就係話你嘅回應，其實呢個我係真實嘅。我近排都有同好幾個 client 都咁講，佢真係問我，哎呀，咁我點算？我點講？我話我可以教你點回應，但係我要講咗先。你係做唔到嘅，而家你最多搬字過紙背出嚟係可以，但係個原因就係因為你未係嗰個忍住，你未係嗰個版本嘅你就唔會講得出呢一句說話去回應翻你嘅伴侶，或者一句好 hurt 嘅說話。但係我話唔緊要，而家我可以俾住呢句說話你先，你咪用住先咯，俾一個版本你睇一睇。
同埋睇下究竟呢個版本係咪你想成為嗰個人，就係咁樣。咁如果想成為嗰一個 top one 或者或者係更好嘅自己啦。你覺得有冇一個好主要嘅要素，好具體嚟講到出嚟係乜嘢嚟呢？你講係我本人啦，定係所有任何，譬如我嘅 client 啊，定點樣？綜合任何咯，所有人。其實有嘅，即係我呢個位，我會覺得我都係見到呢個都係我見到我 client 入邊都有嘅一種跡象，就係佢哋會某啲嘢佢哋會好擺喺個心度，好 hurt。但係我話其實如果你變成咗你想成為嘅人，你呢啲說話依然會 hurt，但係可能你好快你就可以好似以柔制剛啊等等唔同嘅技巧，你去好大方得體又照顧到你伴侶嘅心理，你回應到佢啦。咁而且個關係會變得更好添，而你唔會好似委屈自己啊，要保護自己，委屈自己，要縮小自己，或者一定要好似插翻對方一刀咁樣咯。咁而嗰樣係咩嚟呢？即係話，我想成為嗰個人係咩呢？好多人係冇諗過，唔係純粹話我想事業點，我想賺多啲錢，唔係嗰樣嘢，係話我當事業先啦。你未去到啫，即係我有時都會咁同佢講，你未去到啫，但係去到嗰個版本嘅你，佢嘅行為係點㗎？係咪嗰個行為？你而家有冇？你而家做唔做得出嗰個行為呢？係啦，譬如你話我要係賺1000萬嘅，我而家未有啊，但係咁賺到1000萬嗰個人係咩行為先賺到嗰1000萬呢？同埋賺到嗰個人又係點嘅呢？你而家有嗰啲行為未呢？有嗰啲心態未呢？其實可能已經有喺入邊噶啦，係你咪冇運用到出嚟啫嘛。係啦，商業係咁樣，其他關係一樣。你話我想成為一個譬如有自信嘅，善良嘅，或者係有誠信嘅等等。咁嗰個版本嘅人啊，對自己好肯定嘅嗰個版本嘅人，係會點樣同你嘅伴侶互動呢？同今天嘅你有咩分別呢？咁呢啲嘢呢，對佢哋嚟講係好大衝擊嘅。咁其實到最後講到尾係咩呢？就你有冇擺自己係一個重要嘅位置咯？你係咪淨係得工作、伴侶、仔女？係咪冇咗自己呢？譬如自己嘅身體健康、情緒健康、精神、心靈、肉體、營養、運動，甚至乎係美容、皮膚等等、社交等等呢類型嘅嘢，有冇照顧好呢？如果冇嘅，即係好不平衡地冇照顧嘅，你咪得工作、伴侶、仔女。咁就好容易係有啲少少嘢呢，就想攻擊對方噶啦，或者有少少嘢就覺得好委屈、好慘，縮小自己，就唉好啦，係咁噶啦，佢係咁噶啦，算啦。跟住你谷到爆嘅時候就會爆發咯，就好似要打翻對方、鬧對方、吉對方咁樣，就係咁咯。咁啊，簡單啲講，頭先個情況可唔可以理解成就係唔係因為你做咗啲乜嘢，你就會成為一個點樣嘅人，而係因為你係一個點樣嘅人，你先至會做出啲咩行為。咁呢個雞先蛋先嘅分別，我會覺得係你入邊嗰個你，你內在嗰個你，首先要係嗰個人先。咁你嘅行為就好容易係嗰啲嘢啦嘛。咁但係你頭先講得啱啦，雞先蛋先。咁可唔可以話，喂，我未係嗰個人喎，心態都未有喎，做住啲行為先得唔得啊？梗係可以啦。但係好多人就棘住喺嗰個位啊嘛，就我都未係，我都唔得，咁我咪做唔到咯。咁但係有啲人就
叫佢跳出嗰一步。當你跳出嗰一步呢，就會影響翻你入邊嘅喎。就話咦，原來得嘅喎，即係好多人係咁嘅，跳出嗰一步，原來入邊係得嘅喎咁樣。有啲人就會覺得我要成為嗰個人，或者我心態要有，我先做嗰啲行為。其實唔一定嘅，做咗啲行為先，心態咪慢慢去咯，相輔相成。咁呢一樣嘢，又或者頭先你所講嗰個，你覺得重要嘅要素，係咪都可以？其實係可以透過練習練到出嚟，定係你係要可能好圓嘅，你不停打坐，打到有一日你突然間覺悟，你先知嘅。我覺得幾樣都得嘅喎。其實你頭先講嗰樣嘢係有呢個數據喺度，即係有啲人譬如和尚咧，以前係打坐對住一幅白色嘅牆去打坐嘅，咁佢會望住幅完全白嘅牆，咁佢就會有好多嘢浮出嚟嘅。咁但係嗰個時間呢，都要耐嘅喎，比起同一個人去講呢樣嘢呢，係耐好多嘅喎。係啦，咁有啲人係甚至乎以年嚟計喎，你對住一幅白色嘅牆，一開始可能有啲嘢浮出，因為佢空白啊嘛，就係反映翻你入邊嘅浮出嚟。但係呢，如果你可能係去一個工作坊，可能一個 weekend 呢已經做到啦，入邊好多已經浮晒出嚟啦。咁但係爭在你做唔做嘅啫。咁有時人就係要其他人都去鼓勵嘅，因為人都係群體動物，係咪？人都係要人去鼓一鼓勵嘅，係咯。